食食下飯，突然之間覺得好重，原來係佢瞓着咗啊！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Gladys， 今日咧就會同大家拍片分享下我嘅臭 B 生活啊！如果有興趣就繼續睇落去啦。基本上咧少少聲我就會醒噶啦，又準備過忙碌嘅一日啦。Morning 啊，錫錫俾媽咪，多謝，多謝多謝，喂，錫錫俾媽咪先，喂，做咩？我哋習慣呢，第一樣嘢就會去沖涼。換尿片台呢，我覺得係必買嘅，因為真係好方便。哇！呢度啲衫真係超級暖啊！今日大概係15度左右。其實 BB 呢就唔係好怕凍，佢反而怕熱啲，所以我哋可以着件薄嘅，因為我都會着褸包住佢。就呢件啦，幾靚，好啦 ，Go， 出發！第一樣嘢，開浴室寶。開水嘅同時，我就會去刷牙啦。簡單整理好我自己之後呢，就會同佢沖涼噶啦。咁盡量都係10分鐘之內完成啦。沖完涼呢，就會直接喺個廳度着翻件衫啦，換片片啦，然後呢，擺低佢呢，就到我自己沖涼啦。我沖涼嘅時候呢，就會擺佢出邊自己玩啦，好乖嘅佢都。沖完涼呢，就要洗衫，積埋咗幾日嘅衫呢，就一次過洗晒佢。Good morning 啊，表表。Morning。到你啦。你點解有食到真係都係啊？我每一日咧都瘋狂幫佢將啲糧咧執嚟執去，轉糧咧，所以就會溝糧啦。佢每一日咧都食好多嘢噶，不過佢食嘢咧係好安靜，幾乎咧好似冇聲咁嘅。搞完一大餐咧就要餵奶啦，餵埋奶就可以出門口噶啦。咁今日我就會返娘家，餵完奶奶咧，等一陣咧就會同佢換片啦，換完片就會食 AD 嘅。平時咧，我拎呢一支 AD 出嚟嘅時候咧，其實佢已經知道要食噶啦，所以佢都會擘大口配合我嘅。原來而家啲 BB 真係好叻嘅。呢一個就係益生菌啦。我哋出門口啦，準備。平時咧，我都係用孭帶比較多嘅，因為上上落落都比較方便。拜拜啦，媽咪去街街啊 ，BB， 媽咪去街啊，拜拜啦，BB。佢咧而家有少少睡意，我諗佢上到車咧就應該會瞓覺噶啦。我平時咧就好中意企呢個位嘅，因為壓下咧 BB 好容易就會瞓着覺噶啦。你哋睇下，佢已經瞓着咗啦。Hello，你睇書書啊？喂，做咩你攞個書書食嘅？食書書啊你？返嚟屋企嘅主要目的咧，就要幫我隻小 B 打皮下水啦，因為佢有啲唔舒服，希望咧佢快啲好返啦，唔捨得佢越嚟越老啊。BB， 你乖乖地啊，知唔知啊？唔使再打噶啦，知唔知道？快啲好返。而家返屋企啦，我哋。佢食手手個樣真係好得意啊！哎呀，好得意啊，好想搣下佢個面面啊！瞓着咗啦，已經。A few moments later。講乜嘢啊？每一日咧，我都會咁樣來回屋企同埋娘家啦。傻標，返到嚟第一件事我要去廁所先。咁你哋幫我睇住佢一陣啦。媽咪去廁所先，你喺度自己乖乖地得唔得？第二件事咧就係要餵奶啦。標標咧成日都會喺呢個時間嚟摸摸嘅。而家咧佢好犀利啊！咁樣咧坐喺度咧，其實就已經到，都唔使再特登拍啦，係咪啊？好勁啊！好啦，而家同媽咪去晾衫先，晾衫摺衫，跟住換片片，我哋又瞓覺啦，好冇？其實咧，成日我哋都會開洗衣機咁滯嘅，因為好多巾仔啊、衫啊要洗嘅。
所以咧就日日都摺衫。不過摺衫好核突㗎。BB 啲衫咧通常就係咁樣塞，我哋嗰啲衫咧都係就咁塞咁就算㗎啦。我老公嘅衫咧我就會摺起嘅。擺好晒啲嘢咧又要執糧啦。唉，佢真係食到成日都天一半地一半，點搞啊？執完佢啲嘢食咧就要執埋嗰啲屎尿。搞掂晒之後咧就做下排氣操啦，排翻啲屁屁出嚟，等佢個肚仔舒服啲，唔會肚脹氣。我諗個個 BB 嘅媽咪咧都識做呢一套操噶啦。不過咧佢越大咧就越唔肯俾我操，可能因為開始有自己嘅思想啦。佢中意扭去邊度就扭去邊度，唔係咁中意俾我將佢摸嚟摸去咯。我咧就比較隨意嘅，每個動作做幾下就算噶啦。做完操之後咧就會玩下玩具啦，玩到佢攰咧就容易啲瞓着嘅。不過暫時咧佢都係趴喺我心口度瞓，完全擺唔到落床啊！唉，真係甜蜜的負擔。佢瞓覺個樣咧真係好得意啊！睇下又想整醒佢啦。A few minutes later， 唉，又係30分鐘嘅魔咒，完全破解唔到啊！又起咗身啦，起身啦！佢個樣超呆啊，好搞笑啊！佢喺度睇緊佢自己。佢而家超鍾意望電話咯，成日都對住個鏡頭喺度笑。到底佢係咪真係睇到個 mon 嘅呢？定係佢想食咗個電話，想知道係咩味呢？咁醒咗就飲下奶奶啦。有冇同款 BB 啊？飲奶奶嘅時候咧，就係好鍾意周圍摸嚟摸去。其實咧，佢可能係未瞓夠，所以起身有啲扭。俾佢啜住咧，可能好快又瞓得返。你睇下，標標專喺我餵奶嘅時候咧，就嚟摸摸，好得意啊！佢成個 BB 樣咁。唉，真係瞓着咗。奶睡果然係個好東西。醒咗之後咧，我哋就去換片片啦。然後咧就俾佢睇一陣電視，自己玩下先。因為我已經好肚餓，要食少少嘢。因為有啲攰，又唔想再落去買，所以咧就食呢個葱嘅螺絲粉。佢又俾個電視吸咗啦。食完嘢咧，我就會同佢玩一陣噶啦。咁其實我本身係錄咗有聲嘅，但係因為背景聲太嘈啦，咁所以我就瞄咗佢啦。之後咧又係餵奶時間，你哋睇下佢，勁鍾意周圍摸咯。我而家其實咧餵奶餵到啲時間咧係亂晒大龍噶啦。你點解咁耐都未識得轉身㗎？吓？點解媽咪問你，你仲喺度笑嘅？哇！你啲口水啊，咁開心嘅咩？啊，咁開心嘅咩？隔咗一陣咧，又同佢換下片啦。其實每一日咧就係餵奶換片瞓覺，餵奶換片瞓覺，不停咯。每一日咧，我哋除咗做翻身練習之外咧，就會學下坐嘅，因為都差唔多就嚟4個月咯，所以就要學下坐。每一晚咧，氹佢瞓覺之前咧，我都會同佢做睡眠儀式嘅。咁就首先係着睡袋啦，跟住又換片片啦。呢個片片係夜晚先用嘅，係啦，包得好啲，唔怕漏。跟住呢個係搽肚仔嘅，呢個咧就係幫佢放鬆下啲腳腳啊、手手啊嗰啲咁樣咯，按摩下等佢好瞓啲。呢一個咧就係搽面面嘅，希望咧佢聞住少少嗰啲薰衣草味咧會瞓得好啲啦。呢個咧就係攞嚟刷牙仔嘅。媽咪都好攰咯，今晚好好地瞓啊，知唔知啊？知唔知道？好得意啊！好得意啊你，媽咪好鍾意你啊！差唔多夠鐘瞓覺咧，我就會同佢做睡眠儀式嘅啦。咁按摩下腳仔啦，然後按摩下肚仔啦，搓下佢。咁搓完咧，我就會同佢換片嘅。換完片片咧，我哋就會搽面霜啦，捽咁啦。然後咧就同佢刷牙仔。用一啲玩嘅形式同佢刷咧，咁就會冇咁抗拒，大家都可以試下嘅。今日條片咧就去到呢度啦，夜奶嘅時間咧我就唔錄啦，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